家好，我係 ST 梁師傅。今日同大家做咩？因為有啲朋友問我啦，喺坊間咧其實都有一段時間㗎啦，就有嗰啲納米水嘅。咁所謂納米水咧，佢話係可以防漏防水嘅。咁我喺度今次咧想測試俾大家睇下係咪真係得嘅。而呢個納米水咧，我係喺街鋪上面買嘅啫，即係你去到可能呢間或者邊嗰啲賣英泥鋪啊，佢哋會有provide到俾你嘅，即係冇乜指定牌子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咁就試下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倒晒呢啲倒啲納米水喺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攞塊呢啲磚啦，呢啲吸水磚嚟嘅，放落去啦，等佢鎖嗰陣。呢塊咧係索滿咗㗎啦，我哋等佢乾。咁呢塊我冇做任何動作嘅，咁我哋一陣間睇下佢有咩唔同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試完之後咧，頭先我哋就做多塊，一半有茶同一半冇茶嘅。咁我而家攞啲清水咁倒落去，睇下冇啲咩效果先。好，我哋點樣睇咧？我哋喺上面喐，就算倒瀉咗都唔緊要嘅。抹咗佢之後咧，我哋會睇到佢有冇水痕嘅。呢啲上面咧係冇水痕嘅。其實咧，即係呢隻產品咧係滲咗入去噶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呢啲就係水痕啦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其實呢啲咧係滲咗入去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係會有個塗層喺面啦。咁導致啲水咧就喺冇壓力嘅情況下咧係唔會逼得入去嘅。玩呢個遊戲仲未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另外咧就將一張紙啦，試下倒落呢啲咁嘅塗層上面啦，一樣啦。我就攞張紙擺落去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哋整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等佢乾。乾完之後咧，咁試下倒啲水喺上面，睇下會唔會有濕嘅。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呢張就係頭先乾咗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原身嗰啲啦，其實佢個硬度咧係有硬度嘅。咁但係顏色方面咧就冇特別太大嘅唔同啦。好啦，咁到最後咧，我哋試下個防水得唔得啦？咁倒啲水落去啦，同倒啲水落呢度。嗱，好明顯佢係頂到下嘅，大家睇到㗎啦，兩邊嘅分別。咁但係我哋去到後面呢度咧，其實都有少少漏嘅。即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佢喺某程度上係幫到手嘅，但係你見到啦，佢係頂到一陣間，但係唔係真係咁耐咯。即係我都好相信佢入咗呢啲磚面裏邊咧，係會擋到啲水嘅。但係係咪真係做完呢個之後就唔使做防水咧？咁就唔係嘅。呢個係一個輔助性質啦，我可以見到。咁咧，我啲同事啊喺度同我嗌交啦。佢話呢張紙巾咧就會影響到佢嘅層，唔緊要，我哋試下。呢個油，呢個唔油嘅，呢個油一浸，呢個油兩浸，我哋又試一試先，睇下係咪真係呢個問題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喺二爐仔度再油多浸。好，我哋等佢乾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乾咗之後咧，嗱。我感覺咧有一兩浸係硬啲嘅，相對，亦都係比冇油硬啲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倒啲水落去啦。咁我下面有紙巾㗎嘛，咁我純粹喺呢度倒一滴啦，倒一滴啦，同埋呢度倒一滴落去先。好，我哋等一陣啦。
呢張 A4 紙啊，呢邊冇搽就好快落咗去啦。咁我睇下呢兩個有冇咩唔同先。呢兩個底咧都冇穿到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啦。好啦，咁但係結論咧就係由一浸同兩浸個結論都係唔破底啦。咁分別就不太大啦。咁另外磚上面都係有做咗個效果咧，係好咗嘅。咁可以嚟一個總結啦。呢個係一個輔助性嘅嘢啦，但係就唔係真係大家理想中，落咗落去就唔會漏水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好多謝呢個觀眾佢想要測試呢樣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都係如果有咩想知、想問或者想 test 嘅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